哇！藍眼淚大爆發啦今日，嗱哇，好犀利啊嗰度，哇！因為嗰啲潮喺出邊啊，所以佢個浪喺出邊先大，哇！哦嗱，嗰度啊，哇，嗰度啊！哇！哇，佢汁好特別喎。點啊，細佬啲白切雞好唔好食啊？好食啊嗰啲醬啊！好食。今次我哋陽江海陵島嘅探索之旅，會品嘗地道嘅陽江美食，非常之出名嘅河堤白切雞啊！亦都會入住好有特色嘅溫泉酒店，佢哋有好乾淨企理嘅威尼斯泳道。最後當然就係感受海陵島嘅陽光與海灘啦，並且會響十里銀灘呢度追光藍眼淚啊！精神啦，我大偉啊！今日我哋去邊啊，細佬？酒店。去邊個酒店啊？去叉電飛沙酒店。今日呢，我哋就去呢個陽江嘅海陵島啊！大家一搜網上嘅攻略呢，就話呢個海陵島都係水魚島啦。咁我哋今日就過去睇下。係咪真係做水魚？係咪真係水魚島啦？今次嘅旅程，我哋從港珠澳大橋口岸出發，第一站就係陽春嘅 DS 溫泉酒店啦。中途會經過陽江市區，所以一定要體驗下呢個陽江嘅老字號河堤添記白切雞啊！白切雞喺呢度。哇！呢間嘢嘅環境都幾乾淨喎。啊，雖然30年老字號，但係全部翻新過晒。哇！聞落去好重雞味喎，超重雞味喎隻雞。都令落口。啊！非常之有咬口啊！啲雞肉好有咬口。佢呢度啲雞咧就肉非常之結實，啲皮又好爽脆啦。咁個結實嘅程度咧就要比我哋大灣區或者係廣府地區嘅白切雞咧係要結實好多、韌好多嘅。咁啊，我覺得咧而家有少少燒麻辣嘅，但係佢嘅味道啊、調味啊、處理嘅手法啊，真係做得唔錯嘅，可以值得過嚟一試嘅。咁個價錢相對真係偏高啲，咁啊200幾蚊。但係喺呢啲地方咧，其實係非常之合理，因為其中個產量啊、銷量啊都令到個成本係上升咗好多。咁啊，細佬啲白切雞好唔好食啊？正。點啊，姐姐啲白切雞好唔好味啊？好味。咩味道啊？白切雞？我啲白切雞咧，又好似加咗啲豉油咁啊！嗱，呢個咧就係佢哋嘅雞油撈河粉啦。咁啊，睇上去啲河粉咧係比較粗身、牙身，但係比較薄喎。哇，個河粉好爽啊！爽得嚟咧，有少少嚼頭，同埋呢條脷咧 feel 到嗰啲河粉咧係凹凸不平、有層次嘅，所以咧係幾特別嘅。呢個河粉係真係好食好食。食完個靚中午之後呢，我哋就即刻飛車去陽春嘅 DS 溫泉酒店啦。佢係一個文旅地產項目啦，入面啲別墅呢係出售再託管嘅形式，然後引入真溫泉水打造成一個度假酒店啊。有實力嘅朋友呢都可以考慮整翻間嘅。溫泉呢得個角落頭仔嘅，等人入住咗就知啦。咁佢呢度特色呢就係威尼斯泳道啦。咁啊，每間別墅中間都要條河係直接跳落水玩水嘅。啊！今日咧入住呢間別墅房啊，你哦，超級飛俠主題嘅別墅房啊！啊，大家一睇啦。咁啊，一入嚟咧有麻雀台啦，有個星，跟住有個廳仔，出面咧就係泊住我哋架車喺度啦。咁隔離咧就係威尼斯嘅泳道。咁啊，而家同大家嚟參觀下呢間房啦。成間房嘅衛生咧係做得唔錯嘅，係好乾淨、好企理嘅。咁啊，包括一啲邊角位咧都唔會污糟邋遢、生晒青苔咁啦。嗱，呢度咧就係我哋間房啦。咁左手邊就係露台，露台一出去咧就係呢個溫泉嘅泡池。咁啊，溫泉嘅泡池出面就係威尼斯泳道啦。
咁啊由自己個露台行出去咧，可以直接玩水。咁而家係4月份啦，今日係復活節嘅假期，所以咧就冇咩人嘅。你中唔中意呢間酒店啊？你中唔中意呢間酒店啊？中啊！好凍咩？我企到啊，爸爸。哦，我企到啊。啲水凍唔凍啊，姐姐？可以嘅，又可以啊嘛？可以嘅，游耐啲咁就涼咯。滑水嚟啫，唔下咁啊，姐姐呢度好唔好玩啊？好玩。我游咗好耐。呢度好唔好玩啊？好玩。怕唔怕凍啊？唔怕。今日天氣雖然有啲涼，但係游熱咗個身咧，還 OK 嘅，都仲可以玩水嘅。但係夏天過嚟咧就好玩啲啦。係啊。嗱，呢度咧就係 DS 嘅溫泉設施啦，幾個超級 mini 嘅泡池仔，跟住加中間呢個池，一眼睇晒。咁啊，成個環境咧就幾新淨嘅，因為始終都係上年先開啦，見到啲細節位咧，啲坑渠改坑渠啦，好乾淨，好企理嘅。娛樂設施嘅部分，除咗玩水之外咧，佢哋仲有一個巨型嘅遊樂區啊！晚餐嘅部分，由於酒店嘅位置咧都比較山卡拉啦，所以外賣咧你就唔好諗啦。幸好酒店咧自己嘅餐廳都有啲比較高 CP 嘅套餐啦，而且味道係唔差嘅。喺酒店食飯用餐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啊！好唔好食啊？細佬隻雞？好食。點啊？呢間餐廳環境點樣？可以，好啲。喺 DS 酒店住咗一晚之後呢，第二日起身我哋就即刻奔赴海陵島皇冠假日酒店開展我哋嘅沙灘之旅啊！海陵島啲路好似新加坡啲路咁樣，幾靚。呢個係佢哋呢度嘅炆粉啊，海陵島嘅特產炆粉。好啦，等我試下嗰啲炆粉嘅汁嘅味道係點。哇，鹹鹹香香，有一陣好重嘅蒜味喎。哇，佢汁好特別喎，好似炒一啲，好似濕炒海鮮嗰啲汁啊，哇，好鮮味啊，超級鮮啊個味道。好食，個炆粉真係好食。嗱，枝竹腸落都 OK 喎，大家都可以過去試下喎。好啦，終於到咗呢個海陵島嘅皇冠假日酒店啦。嗱，今日咧天氣就唔好啦，所以望出個海景咧就唔係特別靚嘅。咁如果天氣靚嘅時候咧，就應該係非常之舒服嘅呢個環境。其實海陵島皇冠假日酒店嘅整體設施咧係幾大幾 OK 嘅，可惜咧就係我哋4月份過去啦，佢好多玩水設施咧都係唔開維修中嘅，比較遺憾啦。咁其實呢個天海湯泉係咩意思呢？冬季啊關閉，夏季先開。咁呢個溫泉嘅項目搞嚟係做咩呢？諗唔明。娛樂設施除咗戶外泳池，仲有室內嘅恒溫泳池可以全年使用，仲有一個幾大嘅兒童遊樂區啊！對於10歲以內嘅小朋友嚟講呢，都夠晒玩噶啦。嗱，呢個呢就係海陵島嘅保利皇冠假日酒店啦。咁啊一眼睇晒啦，2張1.2米嘅單人床，跟住出邊就一個海景啦，跟住轉翻過嚟，嚟翻呢個浴室呢邊，咁啊有一個超大嘅浴缸同埋企缸、洗手間一應俱全。嗱，跟住呢，呢度就係個露台啦，露台望出個景就係咁樣啦。咁今日咧天氣就唔係太好嘅，所以個海景咧就唔係好靚。重點嚟啦，嚟到海陵島梗係感受佢哋嘅海灘啦。值得一讚嘅咧就係佢哋啲沙灘咧真係水清沙幼啊！黃沙雖然未到麵粉幼滑嘅程度啦，但係手腳觸感已經冇粗粒感覺。喺呢度玩沙咧係幾舒服嘅，海灘非常之平緩啦，水質又好清澈。所以晴天過嚟咧，呢度係會非常靚啊！好唔好玩啊？呢度嗱，今日咧我哋買呢個套餐咧就係住宿連呢個自助餐嘅 package 啦。咁啊，見到現場嘅餐廳環境咧係幾大嘅，但係啲衛生程度咧爭啲。我坐呢張台咧而家係黐立立嘅，跟住見到全部餐具啊嗰啲角落位咧係有少少污穢嘅。
咁啊，但係啲嘢食方面咧就好多選擇，個冷盤就唔多啦，但係個熱葷咧係做得幾好嘅，見到個廚師喺後邊咧不斷咁炒啲熱葷出嚟嘅。咁啊，仲有好特別嘅呢度嘅生蠔啊，大家知道啊，陽江啊、台山呢邊啲生蠔咧非常之出名啦。佢呢度個燒生蠔睇上去亦都係非常之吸引人啦。咁啊，冷盤方面有本地嘅3點嘅蟹啊、蝦啊呢啲選擇咧就非常之多啊，所以佢呢度自助餐嘅嘢食咧個選擇係幾多嘅，但係我覺得衞生環境咧可以再做好啲。哇！佢呢度咧唔止啲冷盤可以先靚啊，佢啲熱葷呢啲羊排咧亦都係非常之高質，紐西蘭入口嗰啲靚羊排嚟嘅。食完自助餐之後，我哋就去咗酒店門口個海灘散步啦。竟然意外地開展咗我哋嘅藍眼淚追光之旅啊！其實藍眼淚就係一種夜光藻啦，係海中生存嘅非寄生甲藻啊，能夠作為生物發光。而海陵島嘅藍眼淚最佳觀賞期啊，每年嘅4月啊，錯過咗嘅朋友就要等第2年啦，或者去其他地方追光啦。其實想知道藍眼淚會唔會大爆發呢都唔難嘅，只要下午嘅時間段用航拍機飛出去近岸海域睇下有冇赤潮，就知道當晚睇唔睇到大爆發㗎啦。好啦，琴日我哋住嗰間陽春 DS 酒店，你覺得點樣啊？可以嘅，但係嗰度游泳池有啲深同曱甴喺嗰度，用咗曱甴咯，所以有少少啦。咁啊，呢間酒店房靚啲定琴日嗰間房靚啲啊？呢間靚啲，兩間都靚啲，兩間。係啦，咁琴日我哋住嗰個陽春嘅 DS 酒店咧，佢係一間新啲嘅酒店啦，所有嘅 design 啊，佢嘅概念啊，都係一啲新嘅概念啦。但係我覺得硬係酒店入邊嘅裝修咧，就唔係太舒服嘅。雖然佢都係乾淨企理嘅，咁但係始終呢啲有 branding 嘅酒店 design 咗佢嘅設計，一入嚟嘅感覺係舒服好多喎。雖然人哋係開咗10年，你又開咗2年，但係感覺上有 branding 嘅酒店真係做得好啲。我就中意住啲有 branding 嘅酒店啦。你咧？呢個。你都係中意住呢個？你咧？兩個都中意係嘛？你個接受範圍好大喎。最後翻最初嘅問題啦，究竟海陵島係咪水魚島呢？答案就唔係嘅，因為我哋喺海陵島食幾餐呢，價錢都唔貴啦，味道亦都非常之均衡，包括佢哋嘅特色鵝乸飯啊，名店同小店嘅味道都差唔多嘅，都係幾好味嘅。所以喺海陵島度假呢，足不出戶用外賣平台就可以食到當地嘅特色美食啦。可能係我2個仔女都唔中意食海鮮啦，而且我2公婆呢又唔中意跟風去啲咩網紅機位特色打卡影相咁樣，就大大降低咗中伏嘅機率啦。所以我對海陵島嘅印象呢係幾好嘅。OK， 今日影片就介紹到呢度啦，記得關注我大衛嘅 channel 同埋向我啲影片嗰度撳 like 啦。我係大衛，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喂，快啲收尾㗎啦！呢度有個貝殼啊，係啦。你執咗隻花甲喎，2個喎，而家變咗，開唔開心啊？係啦，我哋一齊攞，好啊！你再攞啊！哥哥。